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炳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要帶大家睇呢個係匯港半島193平方，你可以睇一睇呢度施工嘅進度。冇事可以入嚟，師傅你入嚟做事啊！呢度咧而家個天花咧就已經吊好啦，呢個頂下做嘅係現成一個吊頂嚟嘅嚇。然後咧呢邊嘅走櫃到時先展示俾大家睇。呢個一排走櫃，呢度係一個吧台嚇。然後咧你可以入嚟睇一睇，呢個係原先係嗰個推拉門，而家我哋拆晒佢，咁樣咧通波出嚟。呢度咧係要封嗰啲風窗嘅。你睇下呢個業主咧，呢個外邊咧全部都係做咗牆固呢個，因為咧咁樣佢要貼嗰啲瓷磚，咁樣貼嘅磚咧先俾個穩陣啲嚇，所以呢個係牆固。呢個陽台咧都係呢個係廳嚟嘅，廳呢邊咧都係拆咗個門，然後咧瓷磚係通鋪出嚟之後咧，呢度咧就好闊下，你可以睇下呢度業主係海景房嚟嘅喎嚇，非常靚嘅，你可以睇下。基本冇遮擋，你睇下佢廳呢度廳咧頂咧都而家咧都吊好咗啦，呢度係模組燈嘅一個吊頂嚟嘅呢個燈。呢個吊頂嘅好處咧，睇落去咧層高咧會比較高好多嚇。業主呢邊咧係裝咗嗰啲風管機，呢個位置係裝咗風管機。呢邊都係一個風管機，因為個廳咧係互通嘅，意思呢個廳咧係通嘅，等於話兩個廳咁大啦，所以佢呢個位置兩個風管機，咁樣成個廳咧先夠涼爽嚇。你睇下呢個業主後陽台咧，後陽台都會通鋪，而家咧未整好嚇。你睇下業主呢個房，業主呢個房咧都係吊咗嗰啲無總燈嘅吊頂嚇，你睇下呢個頂呢邊都係吊咗頂，然後咧佢加裝風管機咧係入口呢個位置，呢間房嘅入口呢個位嚇，你可以睇一睇，因為佢櫃咧係做喺呢個位置，風管機喺呢個位置咧比較美觀啲。呢邊咧係整咗嗰個窗簾盒呢個位置，窗簾盒嚇。呢啲電視櫃咧全部都係加嘅，因為佢屋企用嗰啲智能嚟㗎，呢個成間屋，所以加裝咗好多電視櫃嚇。呢個沖涼房咧，呢個房咧都係做嗰啲蜂窩鋰板嚟㗎，呢個沖涼房嚇，而家拆咗嚇，未做好。呢間房咧，又係主人房嘅旁邊呢間房嚇。呢間房咧，業主係做啲榻榻米，到時裝好嘅話，我再分享俾大家睇。呢個位咧都係吊咗頂下，重新走個吊頂。呢度都係裝咗風管機。你睇下呢間主人房嘅話咧，你睇下業主嘅主人房，呢度都係吊咗頂下，呢個位置。然後呢度要係加裝個風管機。呢個衛生間咧，到時咧業主喺呢度要做嗰啲浴缸，所以成個衛生間係拆晒，重新做呢個衛生間嚇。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上炳家居做嘅嚇。如果業主需要啲加裝咧，可以揾我嚟了解下。你可以睇下呢個地保護膜呢邊嚇，我哋叫做上炳家居。我哋係從軟裝硬裝一條龍嘅嚇。反正需要加裝嘅業主可以揾我嚟了解下。做唔做冇唔重要嚇，但係咧俾個機會嚇，多謝晒。